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杏鮑菇炒肉絲。我呢度有杏鮑菇1盒，中型 size 嘅5隻，豬柳半條200克。你唔用呢個豬柳呢，用瘦肉或者梅頭炒都冇問題嘅。呢個豬柳呢，我哋切絲；牛肉呢就翼紋，豬肉呢就順紋。嗱，你見到佢啲紋呢係咁樣，我哋要順住佢咁樣切。醃一醃呢個豬肉，俾少少嘅胡椒粉，少少嘅生抽，少少嘅鹽。生抽同鹽呢要輕手啲，因為呢我哋一陣仲會調個味嘅。些少糖，少少嘅老抽。俾些少生粉，俾少少油封一封個肉汁。咁因為呢個係肉絲咧，唔使醃佢太耐嘅，醃15分鐘都得噶啦。呢個杏鮑菇咧，有啲人會叫做雞髀菇嘅。咁如果你咧唔洗咧，你都可以抹下佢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佢有啲污糟嘅，我會洗下佢嘅。雞髀菇切絲，呢個雞髀菇飛一飛水，俾少少鹽，一片薑，飛水1分鐘。我切少少葱，一陣呢炒完之後加落去嘅。食得辣亦都可以加隻辣椒落去。爆一爆呢個薑同埋蒜頭，爆香之後咧，就俾呢個我哋嘅肉絲落去爆下佢。呢個肉絲爆到差唔多熟嘅時候咧，就加埋我哋嘅杏鮑菇落去，俾少少蠔油。咁呢個豬肉咧，我哋調咗味噶啦，蠔油嘅份量咧唔需要太多嘅。食得辣咧，可以俾少少辣椒落去嘅。
可以加少少生粉水落去埋個薄啲，加埋我哋葱落去兜勻佢。